particular section will be held during our festival。咁呢個時候咧，我哋繼續咧影低呢個合照。係西半年內小偷家族同埋惡之地，並且會有一場咧以女性角色為主題嘅座談會。放上先。好，我哋望望中間嘅大會攝影師。好，我哋望望右手邊嘅傳媒朋友。好，我哋中間補多張。Thank you， 唔該晒。呢個時候有請咧監製黃正儀、龍國瑤同埋聯合監製陳曉平咧，可以去到。因為我要捉翻住馬來西亞人嘅節奏，畢竟我哋嗰度可能啲地啊又大啲。係，唔好意思，埋問啊，交呢個先嗎？計先嘅。Thank you so very much, Anderson. Please proceed and take your seat. 多謝晒安恒英可以先行咧嚟到我哋台下呢度就座㗎，大家再一次俾啲熱烈嘅掌聲。稍後時間咧亦都可以同佢傾下偈，我哋嘅傾偈環節嘅，多謝大家。Please take your seat. Everyone is so excited to see the cast here tonight. 今晚咧有好多我哋 Thank you 可以就座。Please take your seat. 再接。但係當我做咗監製之後，我又覺得演員都好辛苦嘅，係咯。咁所以我覺得，不過我覺得最緊要係，我覺得敢於嘗試咯，唔好太過固步自封啦。第一，第二就係我覺得可以，尤其是而家 AI 咁成功啦嚇，咁我覺得可以試下用啲唔同嘅 AI， 可唔可以配合可以做多啲唔同嘅創意工業出嚟，包括電影係。All the media friends gathered here at the back， 冇錯啦。好，跟住 left hand side， 我哋左手邊 your left hand side，our fans and our media friends on your left hand side。總裁曾麗芬女士，好繼續。